企得多、行得多，甚至成日跑步嘅人都會 feel 到小腿會好緊，跟住佢哋就做好多拉伸，但係好快翻日常生活行翻多啲嘅時候，佢小腿又會緊翻。咁呢個拉伸同放鬆唔 work，因為我哋忽略咗一樣嘢。我哋跑步或者行路嘅時候，我哋嘅人都係向前移動嘅。而我哋向前行嘅時候，我哋隻腳一定要用力推進自己向前嘅，所以我哋人嘅重心就會集中喺我哋腳嘅前半部分啦。咁我哋逐漸就會習慣咗呢樣嘢，咁我哋嘅重心就會喺前面多啲，個身都會往前傾少少。咁為咗我哋嘅人唔好向前跌，咁我哋隻腳就要好用力抓實地下去維持平衡啦。咁要保持呢個平衡，我哋嘅小腿嘅肌肉、我哋嘅腓腸肌、我哋嘅比目魚肌就要好用力。就因為呢啲肌肉長期工作，我哋就要揾辦法放鬆翻佢。咁所以除咗放鬆小腿之外，我哋要解決呢個問題嘅話，就要將我哋重心拉翻後。你要話呢個重心向後嘅感覺呢，首先我哋準備一個波，確保我哋嘅髖部係對齊，攞埲牆支撐住，確保係一個膊頭嘅高度。我哋會將我哋嘅人嘅重量壓喺埲牆，咁將我哋重心移去前腳掌先。我哋做一個髖鉸鏈嘅動作，將我哋個髖往後推，隻手慢慢向後做住支撐，穩定住我哋嘅人。咁我哋將我哋嘅重心由前腳掌慢慢轉移到去我哋腳踭，咁全程內收肌用力，保持夾住個波嘅張力。咁我哋髖向後嘅時候，記得唔可以俾我哋手向前，如果唔係就會變咗一個向下蹲嘅動作啦。向下嘅時候，你會感受到你骨盆有一個打開嘅感覺。咁你冇得再往後推嘅時候，腳趾開始要浮起啦。咁我哋就慢慢爬翻上嚟，去翻原位就可以啦。所以將我哋嘅重心拉翻去我哋腳踭嘅時候，我哋身體先會對齊，同埋先可以有效放鬆翻我哋緊張嘅肌肉啦。